大家好，我係蘇迪嘅阿星。因為咧第一次見香港啲支持我哋，因為咧第一次見香港支持我哋嘅粉絲啦，覺得好開心啊，同埋呢度始終都係自己屋企啦，同埋帶隊友嚟嘅話咧，感覺係完全有少少自豪嘅感覺咯，係咯。好緊張啊！新又冇話特別緊張，比想象中冇特別緊張啦，係。但係可能太耐冇講廣東話咧，係有少少係咯。今次我哋會留，基本上呢度完咗之後，基本上呢度完咗之後，大家都要翻去準備唔同嘅 showcase 嗰啲嘢咯，所以今次應該冇乜時間帶佢哋周圍去玩，但係應該會有時間帶佢哋食少少香港嘅嘢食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Hong Kong。頭先其實我哋見到個 AR 效果真係，其實我哋之前已經睇到咗㗎啦，就非常之真係好似咯。因為我哋上個月嚟咗我哋韓國咧做我哋嘅樣貌採集，即係影晒我哋360度咁樣影啦，所以就真係五官都非常之似，同埋你見到 Leo 塊面嗰塊疤咧都會見到，真係啦，完全一樣，同埋啲襪啊全部睇得清清楚楚咯，所以好神奇咯真係。佢話因為 AI 嘅世界同我哋現實嘅世界就差別就真係好大啦，所以佢都覺得非常之驚奇啦、驚訝啦，所以就希望未來都可以更加用多啲 AI 嘅科技係啦，就係咁。比起輕鬆嗰啲就我哋覺得就真係可以幫助咗我哋好多咯，因為真係我哋平時現實生活做唔到嘅嘢都可以喺 AI 嗰度，譬如咩大爆炸、咩變形金剛啊嗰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咯，所以就覺得比起麻煩啊咩，其實真係幫助咗我哋好多咯。同埋所有場景啊都非常之方便咁樣生產到出嚟咯，係啦。創造啲咩？你平時中意嗰啲咩隱形嗰啲咧？哆啦 A 夢嘅隨意門。我啲最想我啲靠我最想去邊度？你個差事佢話我哋經常會坐飛機去唔同國家見唔同粉絲啦，所以就喺坐飛機途中其實係好辛苦，因為坐住條腰又痛，所以就希望可以不同時間、不同地點，馬上可以見到粉絲就好啦。但係都好多次啊，5、6次。因為我哋就其實好想帶佢食嘢嘅，但係今次就真係我哋時間有限，亦都準備緊我哋下一次回歸啊嗰啲嘢啦，所以就真係今次就食唔到好多好食嘅嘢。上次同埋上上次都帶咗佢食咗好多好嘢。你哋有冇證？佢就覺得我哋嘅文化差異好大啦，因為喺嗰邊韓國就好有輩份啊，去到邊都要打招呼啊，即係階級嗰啲都好大嘅，所以嚟到香港就開頭好唔習慣咯，所以就希望可以更加多了解到咯。係咪尤其是嗰個位咧嚇親佢哋？位係佢見到我哋講 What's up，佢哋都驚㗎。係。佢見到你哋大家都嗨，全部呆晒咯。呆晒。佢哋要안녕하세요呢啲啊，係啊。佢話第一個願望就最希望係我哋可以大紅大紫啦，同埋希望我哋下一個 album 可以做得好好啦。因為釜山嘅 event 係一個好大型嘅 event 啦，同埋我哋都好榮幸被邀請到啦，所以我哋用盡我哋嘅努力去準備緊呢個 event， 所以大家期待一下啦。係啊，今朝早5點鐘準備開始嚟緊翻嚟啦，係今朝早開始。食咗米線，有啲米線。我就冇食嘢，因為為咗呢個活動啦，係咯。你就飲一杯 Ice Americano 嘅。飲食太多。camera 面前咧就越瘦越好睇啊嘛。有冇輪廓？有，今次有少少機會見屋企人，係咯。有時間。係咯。我屋企人對我期望其實唔係好高，因為佢只係希望我健健康康啊。咁即係最後我哋都有 MV 有推出咗2個 MV 啦。首先係一個係正常版嘅 MV， 即係我哋嘅樣啊加跳舞啦。咁第二個 MV 就係 AI MV 嚟嘅，即係未有人做過好似，跟住所以就個都 MV 都係喺澳洲啊、美國啊、香港啊、印尼都攞咗唔少嘅獎，所以我覺得希望大家都會繼續關注我哋 AI 方面嘅發展啦，同埋以後我哋都會拍更加好嘅 MV 俾大家。對上一次嚟香港做 fan meeting 已經係6月份啦，上年嘅，所以就非常之
緊張同埋期待啦，因為嗰次都係唯一一次係喺屋企人面前表演啦，所以今次都係希望以最好嘅外貌啊、表演啊去俾粉絲睇咯，所以我好期待3月。因為上次係比較少緊張，因為第一次嚟自己屋企啊嘛，所以就講嘢都少少怪怪地咯，因為可能講慣韓文啦，所以講廣東話都會好尷尬啊，好怕醜，所以就未必展示到全部嘅自己，所以今次會更加努力咁練習。因為最難忘印象就係見到 Leo 喊咯，佢係跳下舞，見到阿爸之後喊到自己喺度，佢跳緊咁樣等跳緊喺度。屋企人對我期望其實唔係好高，因為佢只係希望我健健康康啊，肥肥白白啊，所以嗰陣我都係嗰陣好瘦啦，所以阿媽係咁叫我好肥啊，翻嚟香港啦要肥啊，跟住要健健康康啦，跟住真係聽佢講咗肥咗20公斤，跟住就。最近回歸就減翻20公斤，跟住回翻歸咁樣，我媽都係好心痛，所以但係佢係希望我健康，主要係，即係唔理我做咩行業啊。最開始係細個睇林峯嘅時候，睇演唱會啦，定係冇錢買啦，但係所以就喺 YouTube 度睇啦，喺度，跟住就好想喺大家面前唱歌。中學嗰陣咧就有隔離嘅同學咧就係好中意BTS 嘅，即係防彈少年團，所以一路睇啦，所以就覺得啊。我都想做啊，慢慢就有呢個想法啦。咁最後就見到有個朋友喺呢邊做緊練習生，所以就帶咗我嚟呢間公司咯。因為唔知鏡頭前面要講啲咩啦，所以一開頭係其實好驚鏡頭嘅。跟住慢慢接觸得更加多啦，所以就講嘢啲都慢慢開始練翻。因為我本來以為好簡單，就係跳下舞啊、唱下歌得㗎啦。其實有好多嘢練習啊、人際關係啊，所有傾偈啊嗰啲都要學咯。我自己翻嚟，我性格就係好少有唔開心嘅嘢嘅。如真係唔開心就去食餐飯就冇嘢嗰啲性格嚟嘅，所以就平時唔開心都係同啲朋友出去食下飯啊咁樣。我阿媽煮嘅飯啊，係首先阿媽煮嘅飯，第二我中意雞煲嘅，想食雞煲啦，跟住乾炒河啦、雲吞麵、沙爹牛肉麵，食咗先講，食咗先，係啊，冇乜幾可翻嚟喎，所以想食嘅嘢都好多。我媽啦，當初其實一開始我係做緊調酒師 bartender。喺香港係啊，跟住咧突然間有個 friend 過嚟揾我啦，就話要唔要入間公司啊？我喺度，跟住過嚟啦一齊。喺 bar 嗰度發生嘅故事。係啊，入咗我食緊嘢嘅，跟住入嚟揾我啦。當初係好後期先知有香港成員啦，定係一開始已經知道㗎啦？一開始就知公司想搞幾個香港成員嘅，本來揾我都係香港成員嚟嘅，咁佢又淘汰咗啦，好可惜。因為我哋係25人以上嘅。入新嘅，跟住中間都有得3個香港人咯，係有2個出得到嚟嘅。咁就係你哋係啦2個啦。哦。咁當時話練習咗幾多年㗎？我話應該2年，1年多，差唔多嘅。差唔多。因為練習嗰陣通常我哋都係一班人一齊啦，所以就冇乜特別辛苦。最主要係上堂比較攰咯，不過好快過。因為以前都係做開運動，所以冇乜特別攰。最為食係呢個咯，呢個。呢度。唔識。你喺待機室會見唔到佢停口嘅。係。同埋佢會喺香港過生日咯。聽日生日係嘛？係啊。好似話食蟹喎，橋底辣蟹喎。係咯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蘇迪嘅星麥俊星。首先我喺其他國家 fan meeting 嘅時候都冇咁緊張咯，其實，因為反而係自己屋企就反而講嘢都會比較緊張啲，同埋會覺得好新鮮嘅感覺咯，仲係即係其他國家表演嘅話可能就會柔韌啲，點講？對我教。今次我都有叫我阿妹同埋屋企人嚟，同埋中學同學都有嚟㗎嘛今次。但係今次其實唔想叫咁多人嚟嘅，係咁問今次點解？係啦，所以就你上次冇睇啊嘛。係，所以下次希望喺香港搞 FanCon 嘅時候會叫多啲人過嚟咯，係咯。今次我哋都準備咗成員嘅每一個人嘅廣東話環節啦，佢哋都會自己講好多，應該會講啲潮語俾大家聽。香港말을就真係㗎。그래서 이따가도 보여줄겠지? 네. 오케이. 얍. 그치.